好，大家好，歡迎翻到嚟麥志倫嘅 podcast 小題大做。咁今日咧已經係我哋嘅第21集啦。咁咧我哋介紹下今日嘅陣容先。我係阿迪。我係粟米啊。我係客席主持 Andy。好啊，耶，Andy 又翻嚟啦。咁咧我哋今日咧係要係一個全新嘅開始啊，因為咧21集咧我哋就定咗係我哋嘅第二季嘅第一集，係代表我哋一個全新嘅開始。但係其實係我都唔知有咩新嘅，不過唔緊要。因為今集呢個 topic 咧係有啲大家去準備嘅時候咧，都係有啲壓力同有啲好認真嘅時間嘅。咁我就覺得呢集都好認真嘅。係每集都好認真，但係呢集咧，我覺得係嗰個含金量係好高啊，嗰個知識嘅重量係好足夠啊。咁所以咧，我就唔多講啦。呢集咧，我啊擔當一個主持嘅角色，咁啊一啲澄清或者一啲知識嘅地點咧，就交俾粟米同埋 Andy 啦。咁啊，正式介紹我哋今日講咩先？我哋今日咧就係討論關於比特幣 Bitcoin 同埋區塊鏈技術 Blockchain 嘅一啲介紹啦，可能係我哋認識嘅呢一啲技術係發生咩事啦。另外就係我哋都會討論一下喺呢一啲技術本身，佢哋會對我哋個社會或者對每個人，或者甚至對市場呢一啲唔同嘅領域會有啲咩影響啦。咁其實呢件事咧都唔興，都唔係最近先興噶啦，都興咗好耐噶啦。咁但係咧，我覺得喺而家呢個社會嘅氛圍底下咧，大家好似如果冇留意開咧，係好難去接觸呢一樣嘢啊。咁或者係有聽過，又知有人攞嚟買嘅，有人賣嘅。咁但係實質上係發生緊咩事咧？咁我哋呢集就想可能第一個部分咧就去了解一下先。咁啊，我哋由一啲自己出發啦，我哋自己出發先啦。咁啊，我哋三位主持有冇曾經對呢澄清下先，就絕對唔係形成任何投資建議啊！好，澄清完畢。好，咁啊，我哋睇下我哋講下我哋對 Bitcoin 嘅經驗啦。你同 Bitcoin 之前有冇相遇過咧？粟米有冇啊？有冇同 Bitcoin Crypto 呢啲嘢相遇過咧？咁我都唔係好記得最早之前係幾時第一次聽到 Bitcoin 啦。咁雖然即係可以嘅，我覺得都可以算係形容即係身處喺香港咧，對於加密貨幣或者叫做數字貨幣啊嘅呢啲領域咧，大眾對佢嘅偏見咧其實係多嘅。咁而我即係都算係最有深刻嘅第一次接觸咧，可以話係2021到2022年嘅嗰段時期啦。咁我就對於 Bitcoin 嘅立場咧，我就係因為大眾嚟講嘅話咧，即係大眾對 Bitcoin 嘅了解就係佢係有機會或者係期望佢可以將來可能成功取代到美元，跟住全球嘅人就透過Bitcoin 去交易啊嘛。咁而我個人咧，我其實係唔認為 Bitcoin 咧最後可以成功取到美元變成全球通用嘅交易貨幣嘅。咁但係咧，我係認為 Bitcoin 係有呢個能力去做保值啦，同埋對佢實現，即係佢係第一個實現到區塊鏈技術，同埋佢之後衍生到嘅區塊鏈技術咧，我係感到樂觀嘅。同埋我都係希望即係大眾，包括我自己啦，即係了解多啲現行嘅法定貨幣系統嘅運作模式啦，跟住 Bitcoin 為首嘅密碼貨幣同佢哋嘅本質有咩唔同啦。咁我哋今日呢個時段呢一集咧，可能都可以討論多少少啦。咁 Andy 咧？我可以講下我由第一次聽到 Bitcoin 去到而家嗰個對社會對於 Bitcoin 呢個了解嗰個轉變啦。我第一次聽到 Bitcoin 其實係大概小學嘅時候，好似2012年嗰陣咁睇新聞啦。咁當時大眾傳媒或者官方對於 Bitcoin 嘅睇法就係呢個係一個新型嘅龐氏騙局或者詐騙啦。咁我當初都係咁樣認為嘅。咁去到後嚟就越嚟越多人開始講，喂，唔係喎，呢樣嘢係真係作為一個投資工具一個唔錯嘅選擇嚟嘅喎。然後都
仲未真係個騙局啊，真係仲未玩完喎。跟住再去到過多幾年，去到而家啦，唔知點解咧，突然之間唔同國家嘅政府咧，又突然之間開始話我哋要擁抱區塊鏈同埋加密貨幣技術啦，就好似美國啱啱今年特朗普就話我哋將比特幣加入國家嘅儲備系統啦，又要擁抱呢個區塊鏈技術啦，而香港啦，都啱啱宣布咗我哋會成立咗個新嘅穩定幣條例啦，然後又要將香港變成亞洲嘅咩加密貨幣中心咁樣啦。咁其實當初呢10幾年之間，即係到底發生咗咩事，令到我哋大眾或者政府對於呢樣嘢個睇法或者個定調突然間轉變咗咁多咧？我諗大家都唔知即係發生咗咩事嘅，所以咧我哋今集咧就可以探討一下呢個 Bitcoin 嘅發展由來去到而家到底發生咗咩事咁樣咯。我覺得啱啱大家分享都有啲好值得我哋去即係留意嘅 point 啦。咁第一個位就係咧，首先呢一樣嘢係逐年比逐年去更加人去有留意啦，甚至嗰個正面嘅評價越嚟越多啦。我覺得呢個係我哋觀察到嘅位啦。第二就係我哋觀察到佢係一個投資嘅工具咯。啱啱喺粟米嘅分享嗰度，佢有講到話佢係一個可以愛嚟保值嘅一個投資嘅產品啦。跟住 Andy 又係一個資產，一個 asset 啦。咁啊 Andy 又講到喺就算喺國家嘅層面都會當佢係一個資產啊。咁我就覺得呢一個變遷係點樣嚟咧？咁我都覺得好好奇啊。咁不如我哋又睇下，其實成件事係點樣發生嘅咧？即係什麼事情導致到 Bitcoin 嘅誕生咧？咁我覺得可以稍微講下，即係 Bitcoin 都有個 coin 字喺佢個名度啦。咁就我哋首先要解釋下，或者我哋定義下咩錢先啦。咁喺現時嘅即係大眾或者係即係一個 general 對於錢嘅定義咧，通常都會話錢係主要有3個功能嘅。咁就係分別係定價單位啦、交易媒介啦，同埋價值儲存啦。咁定價單位係咩意思咧？就係你假設去商場買衫咁樣，即係一件 T 恤咧，佢話俾你聽係100蚊噶嘛，即係港紙100蚊港紙，跟住一杯咖啡就30蚊咁樣。咁我哋就係即刻可以透過嗰個數字，即係佢個 number 係幾多，我哋就知道一個 T 恤咧，即係一件 T 恤就大概等於3杯咖啡嘅錢啦，係啦。咁跟住交易媒介咧就大家日日都會接觸嘅，只要有落街或者有消費又好，咁因為你街市買嘢啦，你用現金啊，用 credit card 即係信用卡啊，又或者係電子支付俾錢咧，咁就係透過呢啲嘅交易去換到你想要嘅嘢啦，咁而唔係用一袋袋米去換啦，即係你係用呢啲叫做法定貨幣或者 fiat money 嘅東西去做呢樣嘢啦。咁價值儲存就仲簡單嘅，就係儲錢啦。簡單啲咁講就係，咁你將即係多咗嘅東西儲咗起身，係啦。即係例如你人工儲低少少，你之後用翻咧都係有價值嘅。咁就係可以經過時間嘅考驗嘅。呢個 point 咧，陣間我哋可能可以討論下。即係我前面有講過話，我覺得 Bitcoin 係有能力保值。我覺得呢個係一個 Bitcoin 一個好特別嘅性質嚟嘅。咁但係我哋如果要講 Bitcoin 係咩嚟嘅咧，或者 Bitcoin 嘅歷史咧，我覺得我哋可以追本溯源去翻，即係推前少少歷史去睇啦，就係大概喺上世紀嘅事啦，就係我哋中文咧係會稱呼即係 US dollar 做美元或者美金噶嘛，咁大家就可能有聽過美金咧，之所以為美金咧，係因為美元曾經有一段時間，即係其實而家唔係噶啦，就係佢係直接同黃金去掛鈎嘅，咁。就喺上世紀2戰之後咧，打贏進咗個美國咧，就召集嗰啲盟友去定製一個新嘅貿易體系啦，跟住就打算令美國去成為呢個全球貨幣體系嘅中心，係啦。咁美國咧嘅美元咧就可以用嚟做唔同國家中央央行嘅儲備貨幣。咁呢啲國家嘅貨幣咧就可以按照一個匯率去換美元啦。咁美元咧又可以換，即係透過一個匯率咧去換黃金翻嚟嘅。咁美國當時咧就承諾咗有一個數啦，就係每35蚊美元咧背後咧就一定係會有1盎司嘅黃金去 support 嘅。咁所以咧就理論上咧全世界嘅貨幣系統咧就係用
黃金做緊基礎啦。咁但係咧又唔使直接用黃金交易。咁但係大家知道咧，黃金係自古以嚟就係無論係唔同國家、唔同民族，大家都有個共識，就係黃金係同錢係直接掛鈎嘅，係啦，就係因為佢有錢嘅特質，就係佢係有價值嘅嘢，係啦。所以咧就係去到之後咧，但係即係有呢個叫做布列頓森林系統嘅東西啦。咁呢個體系啦，咁但係去到後面咧，就係因為幾十年嘅美國嘅通貨膨脹咧，就越嚟越嚴重啦。美元嘅黃金儲備咧，就開始同呢個即係美國嘅黃金儲備咧，同美元咧嘅供應咧就唔對等，係啦。去到後尾咧就係美國咧就結束咗呢個黃金同美元嘅掛鈎啦。咁所以咧，換句話講咧，我哋日常講嘅美金咧，其實一早已經唔係美金嚟噶啦，因為美元咧50年前咧就唔再依靠佢背後嘅黃金儲備去支撐佢嘅價值咯。咁而變咗係即係信美國嘅國家實力啦，同埋佢嘅國際地位咯。咁跟住就係呢一段事件結束之後咧，就係全部國家就可以即係肆無忌憚咁樣印錢，就係大家因為本來嘅美元咧係要有一定數目嘅黃金去支撐住佢嘅價值噶嘛。咁而家就變相係我哋信嗰個國家或者信我哋嘅制度咯，係啦，即係信美國嘅，係啦即係我哋嘅貨幣嘅價值，其實就同呢啲大國嘅實力啦，信譽或者係一個信譽咧，好有關係。即係嗰個價值嘅來源咧，好似就變咗去相信，即係由相信黃金一個好實在嘅資產嘅價值，去到變咗相信一個國家嘅實力咁樣。咁呢件事都係一個好大嘅轉變啦。咁點樣呢件事會影響到 Bitcoin 會出現咧？Andy 可唔可以分享少少？可以分享呢樣嘢嘅，即係啱啱講到話貨幣係同一個國家嘅實力掛鈎，或者你人民對於嗰個國家嘅信任掛鈎啦。咁呢個系統底下咧，我哋衍生即係經過50年嘅發展啦，係咪？係咯，50年嘅發展咧，開始有啲問題浮現咗出嚟嘅。咁首先第一個問題咧，就係大家會好容易經歷到嘅，就係通脹問題。即係通脹呢樣嘢係咩意思啊？簡單嚟講就係咧，你今日以前麥當勞會有我哋有20蚊餐嘅東西，咁今日係咪已經去到30蚊港紙？咁就隨住呢個，其實咧有冇諗過咧？唔係嗰樣餐嘅價值提高咗，而係你自己擁有嘅金錢嗰個法定貨幣嗰個價值越嚟越低啦。就係因為點解會法幣嘅價值會越嚟越低咧？我可以簡單咁講下啦。咁自從貨幣唔再同黃金掛鈎之後咧，咁其實貨幣嘅供應量咧就完全係一個國家嘅中央銀行去做控制啦。咁如果我哋想一個經濟做增長嘅話咧，我哋需要鼓勵民眾去消費啊。咁所以我哋會印多啲嘅錢啦，印多啲嘅錢之後咧，相對應咧資產嘅價格就會上升啦。大家唔想見到啲嘢即係越嚟越貴，咁你嘅錢嘅價值越嚟越低，你哋就會傾向去做多啲嘅消費啊。例如舉個例子啊，如果你今日有100萬，你今日唔去買樓嘅話咧，咁可能過多幾年你層樓就會變成200萬、300萬啦。咁你就覺得咧你蝕底咗，咁所以呢樣嘢咧就係政府去鼓勵你哋去消費嘅一個策略啊。咁但係對人民嚟講呢個政策係咪真係一件好事咧？你如果用你自己嘅貨幣擺喺屋企儲錢嘅話，你會越嚟越窮，咁你嘅生活會越嚟越艱苦。呢樣嘢就係法定貨幣對於人民嘅一個 disadvantage 啊，呢個第一件事。我覺得第二件事就係咧，真正導致 Bitcoin 出現嘅導火線就係2008年嘅次貸危機啦。咁當年喺全世界嚟講都搞咗一個好大嘅金融危機啦，有好多投資銀行執咗笠啦。有一間銀行叫做雷曼啦，可能大家以前都聽過。咁佢就係一間投資銀行啦。咁當年就出咗好多所謂嘅迷你債券啦，咁就俾民眾去做投資理財咁樣。但係因為原來咧，大家唔知道原來雷曼呢間投資銀行咧，就用咗呢個債券去買一啲好奇怪嘅 product 啦。咁最後令到嗰件事爆咗煲，好多人嘅投資或者自己嘅身家血本無歸啦。但係咧，後尾發覺原來政府同埋金融機構係有互相勾結嘅，即係大家係唔知道點解會發生呢件事，人民被蒙在鼓裏啦。咁就加劇咗大家對於傳統金融機構同埋政府嘅唔信任啦。咁就令到開始有啲人覺得我哋係咪應該唔再相信現代嘅法定貨幣體系，我哋應該搞一個全新嘅金融系統
咁樣咯。咁所以就直接會令到有一個新嘅 idea 出現，想取代傳統金融系統啦。咁當時喺2008年嗰陣咧，就有一個網民啦，叫做中本聰啦，大家可能都聽過，就搞一個偏向學術嘅白皮書啦，叫做 Bitcoin 啦，就係一個點到點嘅交易系統嚟嘅。咁佢嘅目的就係咧，我哋做交易可唔可以唔再通過政府發行嘅貨幣，或者唔再通過銀行去賺錢俾人咧？我哋可唔可以由民眾自己冇任何第三方去管治底下，我哋可以做到賺錢啊、買嘢啊、store of value 啊呢啲咁嘅東西咧？咁最後咧點樣做到呢嚿嘢出嚟咧？就透過一啲cryptography 即係密碼學嘅一啲數碼技巧啦。咁我哋就可以做到咧，點到點咁樣去做交易嘅認證啦、寫帳本啦、轉錢俾人啦，同埋儲喺自己嘅錢包度啦。咁技術上我就費事喺度多講啦。咁大概佢嘅理念就係咧，第一 Bitcoin 咧係一個有限嘅供應嘅，咁我哋只會有2100萬嘅 Bitcoin 啦，就解決咗當時我哋對於政府發幣可以不停被中央銀行胡亂濫發嘅一個回應啦。第二樣嘢就係咧，我哋嘅 Bitcoin 呢個貨幣咧就唔需要依賴任何嘅政府或者銀行去做監管啦。我哋可以直接同任何人去買嘢，例如我想同 Harry 買一樣嘢，跟住我會 send 翻啲 Bitcoin 俾佢，咁我就可以直接由我嘅 Bitcoin 錢包佢直接 send 嘢俾佢啦，唔需要透過銀行做 transfer 咁樣啦。而且呢個錢包嘅交易咧係會擺喺一個區塊鏈嘅帳本上面嘅。簡單嚟講就係所有人都可以望到我哋嘅帳本，而且呢個帳本係唔可以俾任何人亂改嘅，咁可以達到安全性同埋公開性、公開透明嘅一個特點啦。但係呢方面我就唔會再特別深入探討落去㗎啦。係啦，咁主要呢件事就係回應咗當時我哋對於金融系統嘅唔信任啦，同埋提供一個法定貨幣以外嘅替代方案咁樣嘅。即係其實喺嗰個歷史入邊，點解會出現係源於其實同權力好有關係，就係嗰個權力究竟喺邊度咧？即係我哋手上面用嚟消費、用嚟賴以為生嘅金錢，嗰個價值本身係由邊個賦予咧？可能以前咧，我哋就會覺得一啲大國或者再早啲，可能一開頭我哋講美金嗰件事，我哋覺得一啲共同都會認為好有價值嘅嘢係值得做嗰個我哋參考嘅對象啦，即係對於我哋手上嘅金錢。咁跟住去到之後取消咗金本位，即係喺美國取消咗同黃金掛鈎、美元同黃金掛鈎呢件事之後，我哋就會完全咁樣去 depends 去依賴一個國家嘅信譽，同埋即係講到尾就係我哋信唔信佢可以維持到我哋手上面嘅錢嘅價值，同埋我哋嗰個日常嘅生活可唔可以可以得到保證咁樣啦。咁去到之後有一啲危機發生啦，去到可能嗰個雷曼風暴之後啦，咁跟住大家嗰個不信任咧就走咗出嚟。咁我覺得首先我哋都有講到就係其實金錢嘅價值就係來自於信任啊嘛。去到冇信任嘅時候，嗰個價值開始動搖啦，同埋我哋開始對一啲好大嘅體制係有一啲懷疑嘅時候。例如我哋唔相信靠政府嘅介入可以保持到嗰個市場嘅運作，或者會變到好奇怪，即係例如有好多通脹嘅事件，或者唔相信銀行嘅體制啦。咁我哋有咩選擇咧？可能其實喺嗰個年代，我哋冇乜另外嘅選擇，除咗翻去以物易物嘅方法之外，好似會有一啲即係好似冇一個好好嘅 way out 咁樣。咁但係喺嗰個時候咧，就有呢個所謂區塊鏈嘅貨幣啦，有 Bitcoin 嘅誕生啦。咁佢係用一個科技嘅方法去解決咗呢個問題啊。嗱，唔知係咪真係解決咗嘅？但係起碼佢嘅理念上咧，係回應緊呢一啲時代背景底下，我哋對於價值嗰個懷疑，或者係對於金錢嗰個想像可以去到邊度？咁我覺得喺呢一個位咧，就一定要問一個問題，就係咁喺技術上我哋知可能佢做到，咁
係唔係真係做到咧？或者呢一樣嘢係咪值得我哋去信任咧？咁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大嘅問題咯。即係我哋究竟同傳統貨幣，我哋可唔可以而家就拋棄我哋嘅貨幣，就走去用 Bitcoin 呢件事係咪真係 OK 嘅咧？我覺得係唔可行嘅。首先咧，我唔係反對緊 Bitcoin 嘅特性，或者我質疑緊 Bitcoin 佢作為一個即係 blockchain，即係或者區塊鏈佢技術嘅應用，或者佢嘅即係咯科技本身呢樣嘢啦，而係Bitcoin 嘅設計咧係我會話令到佢好難喺即係我哋而家呢個資本主義盛行嘅社會，去作為一個同美元去對抗，甚至取代美元嘅一個新嘅貨幣啦。我覺得至少喺我嘅立場咧，我就見唔到有一個咁樣嘅未來嘅。其實，因為即係雖然啱啱前面阿 Andy 都解釋咗好多關於即係 Bitcoin 嘅出現，其實正正係回應緊即係民眾啊，或者係即係中本聰創造咗呢個比特幣，即係實現咗區塊鏈技術呢一件事，透過 Bitcoin 啦，跟住去回應緊即係人民對於政府即係濫發貨幣呢一件事，又或者係其他更加多貨幣政策嘅一個好大嘅衝擊啦。咁但係我覺得去翻 Bitcoin 本質嘅呢件事，因為其實我開頭我都講咗我嘅立場，就係我其實係對於 Bitcoin 呢樣嘢咧，即係其實問好多大眾或者係唔太即係可能係佢本身未有好多對於 blockchain 嘅接觸，或者對 Bitcoin 嘅了解，佢都會好多嘅質疑，就係 Bitcoin 其實我即係買唔到雲吞麵假設咁樣，又或者係點樣取代美元咧？其實我都唔係好見到呢一件事嘅。咁我講下我嘅睇法，即係我嘅原因啦。咁其實就係我就見到就係 Bitcoin，因為佢係一個限量供應，即係佢喺佢嘅機制或者喺佢嘅 protocol 入邊已經寫明咗佢會用一個點樣嘅方式去供應嘅，佢係一個好有標準嘅東西嚟嘅。咁樣我其實因為我本身係 science 出身啦，咁我就其實好偏好凡事有標準嘅，所以 Bitcoin 呢樣嘢咧，其實喺個機制上咧，我覺得係一個幾好正嘅東西嚟嘅，就因為佢總數啱啱 Andy 都有提過係2100萬粒啦，跟住每10分鐘咧佢就有一個新嘅區塊，跟住咧就由一開始咧就50個區塊，跟住每4年就減半，跟住即係代表住咧佢嘅生產咧其實係越嚟越少嘅。咁喺一個越嚟越少嘅基礎咧，即係去到其實而家呢個即係我哋2025年咧，超過90%嘅 Bitcoin 咧，其實已經即係俾人開刮咗出嚟噶啦。咁其實跟住去到即係未來可能大概100幾年嘅時間咧，我哋係掘緊大概1成嘅 Bitcoin 啦。咁我哋喺一個即係不斷呢個生產力上升嘅世界入邊咧，如果你想用 Bitcoin 去做一個法定貨幣，或者去做我哋交易嘅貨幣咧，我覺得我哋係必然會通向一個通縮嘅世界咯。即係嘅意思就係，因為我哋嘅錢咧，即係如果 Bitcoin 係即係翻我開頭個金錢嗰個3個特性啦，即係價值儲存啦，跟住仲有佢可以釐定價格啦，同埋佢可以交易啦。咁美元咧，其實就係喺後面嗰兩樣咧，就係完美咁達成咗呢樣嘢。因為而家個個都係或者港元啦，因為港元係同美元直接掛鈎啊嘛，係啦。咁咧，但係價值儲存方面咧，就係因為大家知道我哋係可以無限咁樣任印錢噶嘛，我哋嘅政府即係佢係冇一個機制喺後面 support 住佢嘅。咁但係我喺 Bitcoin 嘅即係呢一個科技，我哋見到嘅就係佢嘅機制係完美咁樣去彌補咗金錢作為嗰3個特性嘅價值儲存嗰個特性啦。所以咧就係我就會回應翻就係Bitcoin 究竟可唔可以變咗做金錢咧？我覺得佢就係即係美元或者港元或者其他各種國家發行嘅貨幣咧，做唔到嘅價值儲存咧，Bitcoin 就做到咯。我會話係啦。但係其實我估喺呢個年代，大家對 Bitcoin 有疑惑就係，其實我哋對呢個技術本身可以做到嘅嘢係咪真係咁覺得係咁有價值咧？即係例如
所謂嗰個交易係自由嘅。咁其實而家交易我哋都有好多 option 啦，即係我哋都唔一定要熱兜兜攞個銀仔出嚟先交易到啊。咁即係喺唔同嘅方法，尤其是而家好興電子支付啦，喺唔同嘅平台都可以撳個掣就俾到錢啦。咁呢技術上本質上同 Bitcoin 嗰個分別係第一喺邊度啦？第二係咪真係咁需要有 Bitcoin 先可以令到我哋嘅生活更加好咧？唔知 Andy 你點睇？我想講一個即係唔係好多人討論嘅 point，因為我覺得好多問大眾對於 Bitcoin 興起嘅主因都係對於即係喺佢嘅特性方面講，例如佢嘅稀缺性啦，得2100萬粒啦，或者佢嗰個自由度啊，去中心化呢啲嘢。但係咧，我覺得咧，好少人會喺地緣政治嘅角度去睇加密貨幣呢一件事嘅，即係所以我想帶出一下自己嘅一啲意見，但係呢個係一個比較主觀嘅意見，我就冇乜用太多理據去 support 我嘅意見。但係我都可以講下嘅。咁我哋而家全球嘅大家最信任嘅貨幣都係美元啦。咁而當大家喺各國之間做貿易嘅時候咧，我哋會用一個清算系統，即係各國之間 send 錢嘅話，我哋會用一個叫 SWIFT 嘅清算系統。佢係一個叫環球同業銀行金融電信協會啦，咁 which 就係咧由歐美銀行去做主導嘅一個全球嘅交易系統啦。咁喺全球化嘅年代咧，我哋去唔同企業之間跨國貿易，我哋都會用到呢個系統去做貨幣嘅流動啊、交易等等啦。甚至乎如果你想喺香港 send 錢係俾身在加拿大嘅我咧，咁你用一樣嘢叫 wire transfer 啦。咁呢樣嘢其實都會用到 SWIFT 呢個系統，由香港 send 港元去到加拿大俾美金，俾加紙俾我，咁都係用到呢個系統嘅。所以呢個係一個全球而家全球化底下嘅一個好重要嘅金融系統啦。咁但係喺近呢10幾20年啦，美國會對於一啲so call 叫敵對嘅國家實施金融封鎖啦。大家可能聽過喺俄烏戰爭嗰陣，我哋美國就對咗俄羅斯。俄羅斯就做咗一個制裁，咁嗰個制裁咧，其實就係禁止俄羅斯去用 SWIFT 呢個清算系統，咁所以我哋就唔可以，好多國家就唔可以再同俄羅斯做交易咁樣啦。俄羅斯唔可以再用美元做結算，咁佢就好難買石油等等啦。咁但係咧，加密貨幣嘅出現咧，其實係對於美國主導嘅 SWIFT 金融系統係造成咗一個好大嘅衝擊嘅，因為咧喺加密貨幣系統底下咧，我哋其實可以自由咁將so call 叫做電子貨幣去轉俾唔同國家啦。咁其實我哋國家同國家之間咧，可以唔用SWIFT 呢個系統去做交易，我哋可以直接係用加密貨幣去 send 錢俾對方，可能去買石油啊，或者係買其他唔同嘅資源啦。咁其實呢樣嘢係雖然唔會直接取代美元霸權，但係絕對會對美元霸權造成一個衝擊嘅，即係會提供咗一個所謂嘅 alternative， 可以用區塊鏈去結算一啲交易啦。咁其實已經有一啲中東啊，或者可能伊朗啊、俄羅斯啊，但係佢哋冇特登講明啦。佢哋可能已經用緊呢個區塊鏈做緊結算，因為佢哋唔會受到美國嘅外匯管制影響啦。咁所以咧，美國其實知道咧，加密貨幣同埋區塊鏈技術咧係威脅緊自己國家嘅美元嘅霸權啦。咁喺美國嘅回應底下咧，當初佢係想禁止加密貨幣嘅發展，但係後尾發覺咧，呢樣嘢其實係好難完全禁止到嘅。基於區塊鏈嘅特性就係，只要有人連到落個區塊鏈網絡度咧，有人做認證咧，基本上呢個交易就可以自由咁去流動，同埋亦都冇可能令到大家唔信 Bitcoin， 令到佢價值歸零嘅。呢樣嘢又似乎未實行到，咁所以咧，如果呢樣嘢長遠咁發展落去咧，美元嘅領導地位會受影響啦。咁喺美國嘅回應底下咧，我哋可以見到咧，佢係由一個比較防守嘅態度或者一個抵抗嘅態度咧，轉咗去一個想掌控呢樣嘢嘅態度嘅。即係包括由特朗普上台之後咧，開始話我哋要發展多啲中心化嘅交易所啦，我哋要發展美元穩定幣啦。其實係見到美國係想領導全球嘅加密貨幣領導地位嘅，所以咧。
會有多啲美國主導嘅金融機構，例如BlackRock 等等嘅大企業咧，開始進駐緊喺加密貨幣嘅市場裏邊啦，控制咗多啲全球嘅比特幣啦，例如喺上年年初嘅一個比特幣嘅 ETF 啦，咁大家就民眾可以透過呢個美國主導嘅一間金融公司咧，就去買 Bitcoin，咁變相就係令到呢間美國或者佢底下嘅企業咧，控制到越嚟越多嘅 Bitcoin 咧，咁其實係透過一個區塊鏈 Proof of Work 機制，我哋控制咗多啲 Bitcoin 嘅話事權啦，咁所以咧，呢樣嘢咧係好難 Bitcoin 呢樣嘢，我覺得咧就好難被即係好難會式微嘅，反而個個國家咧會攞佢嚟做一個地緣政治競爭嘅工具咁樣咯。所以我對 Bitcoin 嘅睇法就係咧，佢可能係各國之間競爭嘅一個籌碼，或者一個即係新嘅科技競賽，係啊，呢個可以值得期待嘅，我覺得。我覺得呢個分享入邊咧，我聽到一個同啱啱粟米佢分享咧，好有啲唔同嘅角度啊！即係可能粟米嘅角度嚟講，可能係一個好社會大眾嘅角度出發，就係或者我都有我嘅疑問都係就係咁其實嗰個對於一般人嚟講blockchain 或者 Bitcoin 嗰樣嘢係有冇用咧，或者係愛嚟做乜嘅咧？咁我覺得喺即係直接係回應緊Bitcoin 本身呢一樣嘢咧，佢實質上嘅用途係就係同一啲傳統嘅所謂權力去抗衡嘅一個工具咯。即係啱啱講到地緣政治嗰個 point 就係點樣同全國都唔係全世界都會流通嘅貨幣美元去對抗啦。咁呢個第一就係喺一個國際嘅關係入邊，可能區塊鏈嘅技術或者 Bitcoin 本身係一個愛嚟抗衡其他大國嘅一個工具啦。跟住第二就係其實嗰個價值喺邊咧？即係啱啱Andy 都有提到就係美國開始想主導呢一個市場啦。咁但係其實呢一樣嘢我就會有個疑問，就係首先我哋應該點樣睇比特幣呢一樣嘢咧？啱啱其實我哋都有啲混淆咗去咁樣去討論，就係比特幣本身愛嚟做啲咩，同埋比特幣嗰個交易嘅價值係啲咩？即係比特幣本身嘅價值，同埋比特幣作為一個投資工具或者作為一個資產嗰個價值，我呢兩樣嘢咧係好容易去混為一談啦。甚至我覺得大家去投資 Bitcoin 嘅時候，可能都會混為一談。咁而呢一樣嘢係，我覺得我唔知可唔可以澄清到，但係都想大家不如討論下呢個位，就係咁究竟我哋而家去投資 Bitcoin，點解美國可以即係例如美國去搞一啲ETF 咁樣？咁點解佢哋可以得益咧？或者佢點解可以掌控到呢個市場？即係比特幣本身呢一樣嘢唔係應該係去中心化嘅咩？即係唔係應該係冇辦法可以掌控到咧？冇辦法有人可以掌控到，係咯？點解會咁樣嘅咧？我覺得第一樣嘢咧，就係即係所謂嘅中心化交易所啦。雖然我哋 Bitcoin 嗰個定義，其實我哋係去中心化嘅交易，即係大家係點對點嘅。我哋每人有一個 Bitcoin 嘅錢包，但係咧實際上大家去買 Bitcoin 嘅時候咧，現今社會你可以見到咧，大家通常都係第一咧，就係話用一啲去一啲中心化交易所，例如呢個Binance 啊、Coinbase 啊呢啲東西去做交易嘅。變相其實咧，你嘅比特幣咧，其實基本上係控制被呢個中心化交易所控制。其實就好似你將你自己嘅貨幣擺喺銀行一樣啦，啲錢其實都唔係真係你嘅。呢樣嘢其實如果政府可以掌控埋嗰啲交易所嘅話，基本上政府都係掌控緊你啲 Bitcoin，咁其實已經係違背咗 Bitcoin 嘅原意。咁只要美國規管咗呢啲交易所，基本上美國就係規管緊你啲 Bitcoin，所以其實就你已經喺佢個框架下邊玩緊啦。呢樣嘢係第一樣嘢。第二樣嘢就係咧，我哋一開始冇講到咧，比特幣攞去做儲存價值嘅時候咧，其實我哋會用一樣嘢去計算比特幣嘅價值，其實就係好諷刺地就係用美元咯。我哋會用到
一啲美元嘅穩定幣去計算比特幣嘅價值，例如 USDT 同 USDC。咁呢兩樣穩定幣基本上就係綁死咗喺美元呢個1:1嘅價值嗰度啦。所以咧，基本上我哋暫時嚟講，比特幣依然都係脫離唔到美元或者美國嘅掌控底下嘅。咁第三件事就係自從 ETF 出現咗之後咧，基本上越嚟越多 portion 嘅比特幣咧係受美國嘅金融系統框管底下嘅。例如，如果越嚟越多人買比特幣嘅 ETF，咁嗰間公司即係例如BlackRock，咁佢就會 hold 越多 percentage 嘅比特幣。Let's say 可能全2100萬裏邊嘅可能20萬或者甚至乎200萬，未來都可能係嗰個 ETF 嘅公司 hold 住嘅。咁嗰間 ETF 嘅公司本身就係受到美國監管、華爾街監管或者美國金融系統監管，所以美國係可以透過一啲監管規則去影響即係呢啲比特幣嘅使用咁樣。所以可以掌控到越嚟越多嘅比特幣流動。粟米係咪都有啲諗法？係啊，我就冇喺個人層面而言啦，我就冇 Andy 咁悲觀嘅。其實即係雖然即係的而且確啱啱 Andy 講嘅都係事實啊，即係包括係一啲中央即係叫做中心化嘅數字貨幣交易所再出現啦，跟住而家大多數人要交易呢啲即係密碼貨幣 crypto 咧，都係會經過呢啲中心化嘅交易所啦，又或者係直接將啲資產放喺嗰啲中心化嘅交易所度嘅。咁又或者係啱啱 Andy 又有講到就係我哋睇呢個，即係我主要想回應呢兩樣嘢，因為係啦，我講翻先，即係啱啱有講到話就係睇即係 Bitcoin 而家幾多價值咧，就係用翻即係可能美金兌現咁樣咧。其實我哋而家錄緊 podcast 嘅過程咧，我哋都可以睇到，即係 Bitcoin 而家大概11,500蚊美金啊，即係對應翻港紙就係90萬咁樣。咁我就逐呢兩個 point 去逐一回應啦。咁首先咧，即係就於個人而言咧，我就會覺得咧，其實中心化交易所咧，其實係即係佢哋嘅存在，其實係幫助一啲即係普羅大眾或者係對於密碼學或者區塊鏈咧冇咁熟悉嘅民眾咧，去一個即係一個中央嘅媒介去幫佢哋睇一啲即係因為中心化嘅交易所，佢哋就會有一個即係叫做儲備，即係 crypto 嘅儲備，佢哋會儲存一啲加密貨幣喺佢哋嘅交易所入邊，然之後即係啲市民就可以經過佢哋交易所去買一啲即係區塊鏈嘅一啲資產翻嚟啦，即係比特幣啊，即係 Ethereum 啊咁樣。咁但係咧，我覺得個重點其實係 not your key, not your crypto 咯。即係其實你可以喺即係啱啱有講過就係，如果你將啲資產儲存咗啲交易所入邊，其實就係等同於其實將錢放喺銀行。其實基本上係同一件事，呢個係我係絕對認同嘅。但係即係 so-called 比特幣為首嘅 crypto，佢哋一個好重要嘅特性就係我哋其實可以透過一個叫做冷錢包嘅東西咧，自己去掌控自己嘅資產嘅。咁冷錢包簡單啲咁講咧，其實就係我哋比特幣嗰個系統就係啱啱一直都係咁講 blockchain 啦，就係我哋嘅資產咧，其實我哋係即係唔係好似我哋平時喺銀行咁樣嘅，即係我哋放錢落銀行啦，銀行就幫我 keep 住嗰嚿錢，跟住咧我就或者唔應該咁樣講，即係我哋平時可能有1000蚊咁樣，我哋放喺銀包度啦，咁嗰1000蚊我隨時拎到出嚟啊嘛。咁但係冷錢包嘅意思咧，其實因為 Bitcoin 係一個數字資產啦，咁我就唔會真係攞到即係1000蚊出嚟噶嘛。咁我個冷錢包其實係幫我儲存咗一個叫做 private key 嘅東西，咁咧就係我會經過 blockchain 咧去將我冷錢包嘅 private key 咧去 access 我嘅，即係去即係去存取我嘅資產啦，係啦。咁所以咧就係呢個其實我覺得已經有一個好大嘅分別㗎啦。就係如果我哋係有一個即係喺個人層面而言咧，如果係大家係真係可以有能力或者係
有呢個諗法去嘗試做一個即係拎個冷錢包去自己保管或者儲存自己嘅資產咧，我哋好大程度上已經唔再係依賴緊一啲傳統或者係中心化嘅交易所，或者係一啲大銀行啦，即係政府啊呢一種方式去儲存自己嘅資產啦。咁所以喺呢度我就係見到即係 Bitcoin 其實都已經同呢個傳統嘅即係金融體系其實都已經有啲唔同啦，係啦。咁跟住另一樣嘢就係即係Andy 又話過就係我覺得即係相信好多即係包括我自己咧，開頭接觸 Bitcoin 就會好容易就係見到佢即係佢其實對應緊幾多錢咧？即係 Bitcoin 其實係對應緊即係啱啱有講過就係而家大概11萬美金咁樣咪一粒 Bitcoin。咁但係其實價值呢一樣嘢咧，其實係好相對噶嘛。即係我哋之所以睇佢係即係11萬美金咁樣咧，其實因為我哋平時用開嘅，因為美金又好簡單可以轉翻做港紙啦，跟住我哋就可以大概估到有一粒 Bitcoin 大概喺我哋心目中值幾多，咁11萬可以做啲咩咧？轉翻港紙咁樣，跟住可能平時我食 lunch 係50蚊嘅，跟住11萬乘翻7.8，再除翻個 lunch 咧，就係即係等於一粒 Bitcoin 可以買幾多餐 lunch 咁。咁但係其實有一個喺即係一啲叫 Bitcoin Messi 啊，或者係比特幣信仰者咧，佢哋嘅角度咧，其實係覺得呢件事其實調轉咗，因為我哋嘅 perception 咧一直都企喺自己一路 hold 緊嘅嗰啲資產度，即係例如我哋平時交易緊用緊最常即係價值儲存啦，叫做即係港紙啊嘛。咁即係我哋會用嗰樣嘢去交易。咁但係啱啱一路前面都有講過就係當我哋用緊嗰個資產嘅時候咧，用緊嗰個即係叫做貨幣嘅時候咧，其實嗰個貨幣咧我哋係信靠緊嗰個制度啊嘛。咁但係個問題就係在於一開頭 Bitcoin 之所以出現，就係因為我哋其實就係對於個制度缺乏咗個，即係我哋開始擔心佢即係濫發錢啊，不斷咁樣導致到通貨膨脹嘅出現啊，啲錢唔再有價值啊。咁其實如果當有人話俾你聽，即係咯，即係大家都知道 Bitcoin 或者係啲 blockchain 嘅系統咧，佢哋可以透過一個protocol 去設定佢哋嘅上限，即係一啲即係呢啲 digital 嘅資產嘅上限嘅時候咧，我哋其實可以調翻轉睇嘅喎，就唔係 Bitcoin 升值咗，其實係法定貨幣或者係美元跌咗，即係其實係一個咁樣嘅設定咯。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有趣嘅一個轉換嚟嘅，就係我哋嘅視覺或者我哋睇所謂叫做資產或者一啲保值嘅貨幣，我哋唔再係喺即係我哋因為我哋通常我哋對應翻股票啊嗰啲，我哋就知道佢會升嘅。但係其實呢個係即係傳統金融市場嘅即係一個嗰啲交易嘅匯價啊嘛。咁但係我哋或者係對於即係比特幣，如果大家聽完我哋呢集 podcast 可以再理解、再去了解多啲嘅話咧，我會見到其實比特幣同呢啲傳統嘅即係投資工具都的而且確係有一個幾大嘅唔同咯。而呢個唔同係即係包括係自己去儲存自己嘅資產啊，又或者係點樣去睇錢呢一樣嘢咧？我覺得嗰個理解咧，其實係可以好大嘅一個突破嘅，係啦。我覺得暫時呢一刻，我哋對比特幣嗰個理解係都幾難去想像佢未來係會點樣發展咯。即係你可以用一個純粹係投資工具嘅角度去睇啦，就係咁佢好似好勁喎，咁咪會升咯，或者會跌咯咁樣。咁我覺得好多人都可以係抱住呢個心態去所謂持有擁有比特幣咁樣，即係當佢係一個遲早佢會兌翻做法定貨幣咁樣去投資啦，即係好似你買股票咁樣。即係我覺得係即係總有好多人係咁樣，但係嗰個招來咧係。即係我覺得個問題係，如果你係真係真心認同所謂去中心化嘅概念，就係你唔相信銀行體制，唔相信國家體制，然之後你去將你嘅資產兌換成比特幣，或者你去希望大家去做呢個所謂嘅運動或者一個革命咁樣去推翻呢啲體制，咁我覺得如果係本住呢一個心態去做嘅話，你就唔會想將呢啲資產變翻做美金咯。
或者你唔會想大家都咁做咯。所以我覺得係有個矛盾喺嗰度，就係即係大家可能覺得佢前景好好，但係佢嘅前景如果係否定緊一啲法定貨幣嘅存在，大家仲會唔會即係大家係咪真係會有一日係會放翻啲比特幣走，跟住然之後係換翻真錢咧？咁嗰個即係你去即係大家認為有價值嗰個未來會唔會永世都唔會到咧？即係可能可以賴落去另一個都想大家去討論下嘅位，就係其實比特幣本身嗰個作為一個科技，作為一個工具，或者係咯，即係將區塊鏈應用喺金融系統入邊，作為一個科技嚟講，背後嗰個價值觀係乜嘢咧？咁我覺得其實可能呢啲每一樣科技都有隱含嘅價值啦，即係佢背後創造佢嗰個人出嚟，其實都有某種嘅價值取向，就係佢希望一個點樣嘅未來啦。咁例如好明顯，比特幣就係希望一個政府嘅干預或者銀行系統嘅干預 minimize 嘅未來啦。咁因為呢一樣嘢，比特幣完全係可以自己搞掂自己啦，所謂或者係大家都可以即係access 到嗰個區塊，咁就唔需要銀行啦。咁呢一個其實係一個點樣嘅未來咧？我會話呢一個係一個完全嘅自由市場咯，即係佢係一個完全冇政府嘅干預介入嘅自由市場咯。咁我覺得呢樣嘢好唔好咧，就真係好睇你點睇啦。如果你係一個資本主義嘅支持者，係一個好 hardcore 嘅自由主義嘅支持者，即係喺 in 一個 economical sense，你覺得唔應該有任何嘅干預嘅，應該唔係小政府大市場，係冇政府大市場嘅。咁你一定係會支持一個咁樣嘅未來啦。咁呢個第一啦，喺概念層面，你覺得一個經濟嘅系統應該係點樣站啦？咁我覺得呢個係好難去有定論嘅。咁但係起碼我覺得比特幣偏向係支持緊一個咁未來啦。然之後另外一個方面就係喺一個咁樣嘅未來底下，係好事定唔好事咯？即係發生嘅事係會係好事定唔好事咯？會唔會一個即係會唔會係貧富懸殊更嚴重嘅未來咧？而呢樣嘢係唔好嘅咧？第一啦，第二就係可能一啲實際啲嘅問題咯，就係冇監管嘅金融系統，或者唔好話金融系統，冇監管嘅交易嘅市場。係唔係真係我哋咁認同咧？即係例如嗱，假設有兩個國家打仗 A 同 B 打緊仗，A 係侵略嘅，佢係即係大規模侵略又屠殺嘅，跟住 B 係捱打純粹抵抗嘅。而家都有實際例子咯。嗱，我冇話我冇話邊個啊，因為我又話邊個邪我唔知邊個邪我啊而家。OK，啊，呢啲真係好小心啊！咁即係嗰個問題係咩咧？就係會唔會我哋係希望有一啲國家係或者一啲所謂 authority 嘅一啲有權威嘅機構、有權力嘅機構係可以所謂制裁嘅咧，或者係去封鎖佢嘅金錢嘅援助，以至於呢一啲我哋違反一啲人道嘅價值嘅事件，一啲呢啲咁嘅軍事行動係可以停止嘅咧。我哋其實可能喺某啲程度上，我哋會想有一啲權力嘅介入嘅。咁如果真係有一個完全自由嘅市場啦，或者唔係市場咧，係一個交易嘅工具啦，去提供資源嘅工具啦，咁你可以想象就係一個好有錢嘅人，或者一啲其他國家去繼續去支持呢一個唔人道嘅軍事侵略，可能為嘅係一啲政治利益或者金錢啦，whatever 個目的係咩咧？總之我哋會唔會係想可以做到一個咁嘅現實出嚟咧？我覺得呢個都係存疑咯，即係而家都好多例子就係話啊，嗰啲 Bitcoin 可以攞嚟交易啲黑市嘅唔知乜嘢，可能係啲咩賣毒品或者賣一啲我聽過好似話一啲可能一啲色情嘅照片，或者即係唔係色情照片咁得，可能係啲兒童色情啊，即係一啲好基本上都係犯法嘅交易啦。咁會唔會其實我哋都想有一個監管喺度咧？咁我就覺得呢一啲所謂區塊鏈應用喺金融嘅
技術咧，可能會有一啲咁嘅疑惑俾到我哋咯，就係、其實我哋係咪真係咁認同比特幣所提倡嘅未來咧？咁我唔知大家點睇，拋啲問題俾大家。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好好嘅切入嚟嘅，即係啱啱講到嘅就係我覺得可以用一個稍微簡單啲嘅概括咧，就係個人資產嘅自由同埋實際上嘅監管啦。咁個人資產嘅自由就係講緊我哋一方面係希望我哋對於自己即係可能係錢又好啊，即係我中意儲港紙嘅係啦，跟住我中意儲 Bitcoin 嘅。咁樣又好，我哋希望我哋啲資產係自己用，即係嗰個價值係可以得到保障之餘，係唔會咁容易去俾一啲外來嘅機構，甚至係一啲發行呢啲貨幣本身嘅機構去影響嗰啲資產本來嘅價值啦。即係你假設你儲錢喺銀行，跟住你儲1000蚊嘅，咁你唔會你都係想啊，即係你可能一個月後拎翻到1000蚊啦，咁但係你唔會想嗰1000蚊本身可能係對緊我唔係講香港啦，可能假設係講A 國咁樣係啦，A 國嘅貨幣係本來係對到1000蚊嘅錢咧，係對到可能100蚊美元嘅，咁但係咧一個月之後咧變咗做1蚊美元，咁就係嗱，咁你可以 argue 咁我都係得有1000蚊，咁但係實際上好明顯地你嘅嗰個價值就係貶值咗噶嘛，咁。但係，即係如果你有即係資產如果你資產自由係嗰個情況係你不受一啲即係所謂監管又或者係一啲外力嘅影響，導致到有呢個情況嘅話咧，咁你就我應該係我理解係大家會比較偏好呢一樣嘢啦。咁但係嗰個監管嘅力度究竟要有幾大咧？即係啱啱其實有一個拋一個好關鍵嘅一個。即係例子就係你如果要有啲制裁某啲可能一啲邪惡嘅人或者邪惡嘅國家咁樣，咁究竟要點樣去應對呢啲事咧？咁但係我覺得即係翻去即係比特幣，即係佢其實個白皮書個名都係 peer to peer 啦。咁我估即係至少佢發展到呢個地步啦嚇，即係佢有啲嘢咧係一定係始料不及嘅，咁我呢個喺呢度咧，其實咧我就可以推薦大家睇翻我哋上年喺呢個奧本海默拎咗奧斯卡金像獎之後嘅 YouTube 片啊，係啦，咁入邊咧其實咧就係有分析過呢個過去科技發展嘅歷史啦，咁當中有一個我覺得去到而家咧，今日我哋睇 Bitcoin 咧都係即係應用得到嘅，就係即係創造科技嘅人咧，其實係冇辦法完全咁樣掌控自己嘅發明未來係點樣發展嘅，即係睇翻科技嘅特質啦。如果咁 Bitcoin 毫無疑問就係一個科技嚟㗎啦，佢唔單純係好似黃金好純粹咁樣係一個實體，即係單純係錢咁樣。咁因為佢入邊有好多編程啊、區塊鏈技術啊，跟住有各種滲雜咗入去，即係包括大國之間嘅角力啊。你個人想點樣去處理，即係呢個你當佢係錢，你當佢係資產，你當佢係投資工具定係點樣？咁但係即係例如，如果舉個例子，大家唔係好想像到嘅話，即係條片入邊都有講嘅，就係以前發明呢個活字印刷術嘅古騰堡咧，當初咧其實係諗住賺大錢嘅啫，點知咧活字印刷術咧就直接影響到之後嘅16世紀嘅宗教改革啦，又或者係最大家應該再熟悉啲嘅就係諾貝爾發明嘅炸藥啦，就係當初就係用嚟諗住開採礦場嘅啫，結果又變咗做軍事武器咁樣。咁所以咧，其實都好可以認證到就係即係個科技嘅發展咧，就係即係去到後面咧，即係好大程度都會出現一啲好多當初始料不及啊、意想唔到嘅轉變啊，跟住就慢慢可能就會有啲新嘅，即係未必係共識啦，可能係各自大家對嗰個科技嘅理解啦。咁但係我覺得就喺個人而言嘅話咧，我係見到比特幣作為保值嘅呢一個好明顯嘅特性啦。咁但係完全嘅自由市場咧，我覺得呢個可能亦都係喺即係我哋對於即係呢個好完美嘅
即係資本主義入邊嘅資產或者係即係比較偏向完美啦嘅資產，我哋都會可能會見到嘅特性啦。所以我就係啦，或者 Andy 咧，Andy 點樣睇咧？我覺得完全嘅自由市場係一個好有趣嘅討論位置，但係我想引入一啲另一樣都好有趣嘅 idea，就係比特幣嘅用意就係我哋唔使經過一個中央嘅交易系統啊，即係或者政府指定嘅交易系統去做交易啦。咁大家有冇諗過咧？呢個科技咧其實可以俾人逆向咁去利用。其實我哋可以製造一個電子數碼貨幣咧，係一定要經過中央嘅交易系統，然後一定會俾人監管到嘅。大家可能冇諗過一啲即係咁有趣嘅 idea，但係咧呢個就係正正咧唔同國家政府咧喺大概2017年打後咧都喺度研究緊一個 topic，叫做央行數碼貨幣嘅東西，就叫做英文叫 CBDC 啊 ，Central Bank Digital Currency 啊。佢嘅意思就係咧，由每個國家自己嘅中央銀行咧，就去整一個可能會用區塊鏈嘅貨幣系統出嚟啦。然後咧喺未來，我哋可以幻想假以時日咧，我哋冇任何嘅現金會出現喺我哋嘅手上，我哋只可以用你電話裏邊嘅一個數碼平台啊，就係例如我舉個例啊 PayMe 啊，但係可能係呢個 PayMe 係個政府指令嘅，政府大政府主義下由政府去去主導嘅一個系統啦。你只可以喺呢個平台上面同人買嘢啦。咁我知某啲國家咧已經係做到類似嘅東西啊，但係我就唔開名呢個國家啦。咁呢樣嘢就係同 Bitcoin 嘅理念啱啱好相反嘅，但係可以用差唔多嘅技術去應用到嘅。咁正正就係自由市場嘅相反，政府可以知道晒你任何買嘅東西啦。如果我舉個例，你做的士司機，你平時收現金你唔會報稅噶嘛。但係如果你用呢個電子系統去收車費嘅話，你係一定要報稅，因為政府一定知你收咗錢嘅。或者例如你去交易一啲不道德嘅東西咧，政府係一定可以查到嘅。呢樣嘢係一個未來有可能會出現嘅嘢啦，有啲國家已經完成咗頭幾階段嘅試驗㗎啦。佢哋可能會喺某啲層面上開始應用啦，打造一啲數碼貨幣交易平台啦。佢哋一開始而家會喺國家同國家之間嘅交易上面咧，會首先使用呢個平台嘅。咁叫做批發銀行或者批發嘅數碼貨幣交易平台等等啦，去對抗一開始所講美元主導嘅 SWIFT 交易系統啦。但係去到後期咧，可能隨住呢個貨幣嘅隨住呢個技術發展越成熟咧，佢會開始喺個人層面上，大家日常生活上實行呢個數碼貨幣嘅政策啦。你哋就可能被逼要使用呢一個平台去喺平時食飯啊、買嘢啊、同人轉賬啊呢啲層面上應用咯。咁呢樣嘢係值得大家去留意嘅，因為如果呢樣嘢實行到嘅話咧，一嚟佢好方便嘅，但係個缺點係好明顯嘅，就係有人會有人可以 check 到晒所有貨幣交易嘅買嘢嘅一個行蹤啦，即係啦，然後現金會慢慢被取代啦。咁可能假以時日，我哋得翻兩個選擇，第一就係去中心化嘅完全自由嘅數碼貨幣，另一樣嘢就係完全中心化俾政府規管嘅另一個數碼貨幣。而現金可能喺未來嘅幾十年條路啊，係咪啊？不復存在啦，係啦，大家就可能就係面對呢兩條路之間去睇下未來點樣發展咯。即係我覺得係一個cyberpunk 嘅一個即係發展嚟嘅，即係我唔可以保證會發展成點，但係大家可以留意下呢樣係一個人類發展一個好有趣嘅，即係好有趣嘅走向嚟嘅。我覺得係呢個就係我嘅意見。我覺得喺使用科技上面係從來都係有好多變數咯，好似蘇偉咁樣講，而且係有機會係導向一個好差嘅未來。我覺得係絕對可以想像，即係可能啱啱 Andy 有講到一個字就係 cyberpunk 啦，就係大家可以了解下，即係一啲關於 cyberpunk 嘅作品入邊嗰個世界，基本上就係一啲企業掌管咗社會嘅權力，然之後貧富懸殊基本上係堅不可摧嘅啦。咁喺呢個社會嘅想像底下，會唔會係我哋一啲對於現實或者一啲對於
科技嘅恐懼咧？會唔會係一啲我哋對於人性或者一啲我哋人類嘅未來嘅一啲絕望嘅感覺咧？我覺得喺唔同我哋面對唔同科技都係可以有類似嘅感覺，尤其是我哋今日討論比特幣。比特幣嗰個科技提出嚟嘅科技嘅突破，本身已經係一個好值得或者係可以好動搖我哋一啲價值觀嘅位，因為佢本身就係想做到呢個效果，就係想動搖我哋對於價值嘅想像啊嘛。尤其是仲係用一個科技形式。咁但係我覺得今日時間都差唔多，同埋都唔係好夠時間去討論晒所有關於區塊鏈嘅嘢啦。咁我都想提少少就係，其實可能喺唔同嘅地方使用區塊鏈咧，都係一個幾有趣嘅體驗嚟啦。咁我覺得例如可能大家會聽過DAO 啦、DAO 啦，咁呢一樣嘢都係運用咗區塊鏈嘅技術，可以做到一個所謂流動民主或者一個集體嘅議決，即係佢一齊去議決一啲事啦，即係每個人都有決定嘅權利，同埋每個人都有權去所謂提出一啲諗法，即係用一個科技去都係改變緊我哋對於例如政治嘅想像咯。咁我覺得總會有一啲好美好嘅地方嘅，即係可能係一啲自由嘅價值啦，例如一啲我哋有賦權，即係我哋自己係受到 empower，因為科技，我哋每個人都有 say 啦，因為我哋都有掌握到某一啲權力啦，喺運用呢啲科技，尤其是區塊鏈技術好講去中心化啊嘛，去中心化其中一個即係我嘅理解就係將一啲所謂傳統我哋會認為好重要嘅權威嘅權力拆卸，然之後將啲權力歸還俾人民，或者係俾一啲每個人都有。即係我覺得呢一個係去中心化一個好吸引嘅説詞，或者一個好吸引嘅想像啦。對於未來，咁但係實質上點樣運用咧？我估就真係好兩極咯。尤其是會唔會本身我哋呢個社會呢個世界嗰個權力嘅制度已經係堅不可摧到，無論係啲咩新科技，有錢嘅人或者而家最有權力嘅人都可以掌控到呢啲科技，從而其實人民係真係得唔到任何解放咧？會唔會係真係咁樣咧？究竟科技係帶嚟一啲危機啊、絕望啊、束縛啊，定係解放啊，定係自由，定係我哋每個人嘅未來係會更加好咧？咁我覺得呢一個就係我哋都討論過，喺唔同場合都討論過嘅一個共同嘅位，就係我哋點樣去掌控，或者我哋人類嗰個未來究竟會點樣行咯？咁我覺得由比特幣去講到呢個位都幾神奇，但係又真係好值得我哋去諗咯。而家好多人都會當比特幣係一個投資嘅工具，但係我覺得背後帶嚟嘅思考係比大家想象中係更加豐富咯。唔知大家仲有冇有啲想補充嘅位喺呢個比特幣同埋區塊鏈嘅話題上面？咁一係咯，因為今日時間有限啊。其實我哋本來設計呢一集嘅時候咧，都諗住可能可以稍微再 cover，即係講下其他，因為我哋啱啱就講話即係區塊鏈呢個技術係由比特幣開始第一個成功咁樣即係出現到或者佢實踐到啦。咁其實而家都已經係以數以萬計、十萬計嘅即係各種嘅區塊鏈係流行同埋存在喺而家我哋嘅社會入邊噶啦。咁唔知未來會唔會我哋有另外一集 podcast 啦，係啦，講呢個。咁但係即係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咧，呢度咧即係因為我就小弟咧，其實都有睇即係嘗試自己去了解多啲呢一個即係叫做新興科技佢嘅發展同埋佢嘅嗰啲即係意義咁樣咧，可以推薦啲少少書俾大家睇嘅。咁我幾推薦呢個2018年嘅 Bitcoin Standard 啦，同埋如果中文嘅話咧，我就都幾推薦高重建嘅區塊鏈社會學嘅，係啦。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即係對於 Bitcoin 啊或者係 Blockchain 呢一個技術，即係我哋聽完我哋呢一集都仲想知道更加多嘅話咧，我覺得都係一個唔錯嘅入門嚟嘅。Andy 有冇啲
完結總結嘅補充。我覺得我哋今日去到後期嘅討論咧，就有少少偏向咧，比特幣或者區塊鏈技術咧呢樣嘢咧，到底係對人類社會咧，即係令到我哋而家嘅權貴階層啊，或者權力階層咧，更加可以鞏固到佢嘅權力啊，更加掌控到普羅大眾啊，定係我哋普羅大眾可以嘗試到，即係有一個方法可以挑戰到而家嘅權威階級等等咧，我哋係有唔同嘅意見，我覺得正反兩面都好難話而家即刻可以validate 到底係邊一個邊先係啱嘅，但係我覺得呢個世界嘅走向咧，或者呢個科技未來嘅發展咧，係好值得我哋持續留意嘅。即係 rather than 淨係我哋將佢當做一個投資嘅，即係賺錢嘅一個渠道之外咧，佢背後嘅科技同埋即係未來成個世界嘅走向都我會覺得好有趣。好啊，咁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啦。咁我啱啱有提到一位作者叫高重建啊。咁我自己都有睇過佢關於即係啱啱有提到 DAO 啦。咁佢都有講咗好多關於佢對於點樣去運用區塊鏈可以去建設一個佢眼中理想嘅社會或者一個決策嘅組織嘅一啲想像啦。咁但係都推薦大家睇下，網上面都有好多佢嘅文章。咁我哋今集都時間差唔多啦，咁啊多謝大家收聽啦。唔知大家會唔會覺得有啲坑啦？即係可能都有好多關於技術啊、經濟學啊，或者社會嘅反思啊，我覺得都係豐富啦，內容豐富，而且係可能都值得大家一聽再聽。咁啊，聽到嚟呢度嘅你就好感謝你嘅收聽。咁啊，呢集就差唔多啦，《麥哲倫第二季》第一集嘅小題大做，去到呢一度就完啦。好，我哋同觀眾 say 拜拜啦。好，拜拜。拜拜，下次見。係。